歡迎嚟到安基啊！你知唔知安基有咩玩㗎？等我哋話俾你知啦。我哋係全日制嘅幼兒學校，有預備班、幼兒班、低班同埋高班㗎。我哋學校有5個樂園，每個樂園都有好多嘢玩㗎。我最中意嘅樂園就係智趣樂園，老師會將好好玩嘅玩具改裝成玩具教材，等我哋學習中文同埋英文嘅詞語。我哋仲可以做文字小偵探，學習唔同嘅部首，仲有故事劇場都好好玩㗎。我哋可以幫啲故事創作新嘅結局，再將佢哋畫出嚟㗎。老師會教我哋認識耶穌，我哋會一齊祈禱，仲會用歌聲讚美天父嘅。安基好注重我哋嘅品德發展，我哋會學習點樣孝順父母，同埋關心我哋社區入邊嘅人嘅。我哋仲有好多參觀同埋體驗活動，仲可以邀請爸爸媽媽同我哋一齊玩㗎。快啲嚟報名啦！安基歡迎啦！